103方做4房，仲可以做埋低首付，最低3萬蚊就可以上車，而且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俾到你，不單止，仲送埋一個膽權車位俾到你嘅。Hello， 大家好，我係 Kyo， 今日咧都係嚟到我哋中山港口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嘅上城南岸，因為咧收到通知咧，而家開發商做活動，而家買樓送你一個產權車位，仲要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俾到你嘅，不單止，仲送埋一張價值1萬蚊嘅一個山姆會員店嘅購物卡俾到你，真係非常之唔錯㗎。而且103方做4房喺中山，其實咁嘅面積做4房咧係唔多嘅，而且佢嘅實用性咧係100%㗎，完全冇公攤，非常之實用嘅。咁事不宜遲，而家帶大家去睇下佢嘅示範單位先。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到咗佢6棟嘅一個示範單位啦。咁呢個樓棟咧係做到2梯2伙嘅，就係一個積嘅啫，101方嘅一個3房單位嘅，係真係可以做到完全係獨門獨戶啦。嗱，可以見得到呢度係2個電梯嘅，咁就分別左右各一戶嘅。咁呢一個空間嘅話，其實只要你冇阻到人哋嘅情況下，完全係你一個自己嘅使用空間嚟嘅，係非常之好嘅。咁睇翻佢呢個戶型先，咁一入到嚟嘅話，大家可以見到直接會有一個玄關位俾到你啦。咁呢個位其實係好唔錯嘅，你可以好似佢咁樣做一個玄關啦，或者你做翻一排嘅一個鞋櫃位都冇問題。咁入到嚟嘅話，佢第一間房咧就喺門口呢度嘅。咁呢間房嘅話，你做翻 BB 房啊，或者係長輩房咧，都係冇問題嘅，空間都係非常之十足嘅。睇翻佢嘅一個客廳啦，佢個客廳咧係做咗一個南北通嘅一個效果嘅。夏天你將兩邊嘅窗打開，空調都唔使開啊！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餐台位啦。咁餐台位嘅話，其實你擺翻個長台，好似咁樣去設計中島台都完全冇問題嘅。大家可以留意翻，其實佢呢個位置咧，呢個空間咧係贈送俾你嘅。佢正常係一個飄窗嘅位置，咁開發商嘅話都係直接咧會幫呢度打通咗呢個區域嘅話，你可以按照你自己嘅中意做翻個一個餐邊櫃，都非常之實用嘅。咁對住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廚房啦。廚房嘅話空間度都 OK， 一個 U 型嘅廚房啦，冰箱個位都預留翻俾你嘅。而且嘅話，而家開發商嘅活動咧，都係全屋嘅家私家電全部送晒俾你嘅，包括佢嘅3件套啦、佢嘅櫃啊呢啲全部都做好晒，你直接拎包入住就可以搞掂嘅。而且嘅話，佢廚房一個通風嘅效果都做得非常之到位嘅。睇翻佢嘅客廳，客廳嘅一個開間嘅話去到3.8米左右，而且家私全部送齊，可以見到擺翻張梳化，前面嘅位置過渡都非常之夠用嘅。陽台嘅話係望住我哋一個園林嘅，而且空間度都非常之夠用啦，都唔會話顯得好窄嘅，空氣啊都非常之好。可以留意翻，其實呢度係2樓嘅，咁2樓個位置其實你一望過去，佢個綠化咧盡喺眼前。喺呢度居住度假啊，或者退休啊，都非常之舒服嘅，住起身係咪？咁睇翻佢嘅一個休息區啦。咁剩低嘅2間房咧，就喺呢邊嘅位置啦。咁佢係分咗2邊去設計翻嘅，左右各一間嘅。睇翻佢嘅主人房先。咁主人房嘅話，首先一定係帶翻佢一個主套啦，全部乾濕分離，做好晒俾到你嘅。入翻嚟睇翻床位。佢擺咗1.8米嘅床，一樣做到3邊落床位嘅，而且佢呢度個戶型有個好處咧，就係如果大家平時睇啲介紹房都會見到好多呢個位置咧係一個飄窗嘅位置嘅，其實好多街坊會覺得呢個位比較阻埞。咁呢個樓盤咧，佢考慮到呢一點嘅，佢係直至咧你交收嘅時候，佢係直接將呢個飄窗係剝咗佢嘅，成個空間都出晒嚟，所以佢每間房嘅一個空間使用度咧係非常之高嘅。101方佢嘅一個實用率咧就去到100%嘅，就冇公攤嘅，非常之好。睇翻對面嘅話，佢可以做翻成排嘅衣櫃，位置空間可用度都非常之高嘅。呢一套101方嘅話，而家為到總價嘅話就10500蚊左右啦，咁總價都係100萬出頭，而且而家開發商嘅話仲可以俾到低首付，3萬蚊嘅首付都可以上到車，為到佢嘅一個月供咧都係3-4千蚊左右，其實真係好抵嘅。而且而家仲送埋一個產權車位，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同埋咧仲有一張價值1萬蚊嘅一個山姆會員店嘅購物卡俾到你去使用嘅。咁睇完呢個101方嘅3房，而家帶街坊們去睇翻佢一套103方做到4房嘅一個單位先。而家咧就嚟到我哋5棟嘅14樓，同大家介紹翻佢呢個103方一個4房。其實講真 ，Kyo 覺得呢一套嘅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嘅。而家講到嘅話就100萬到咧就可以
擁有㗎啦，103方做4房喎，仲要2個洗手間嘅。而家就帶大家去睇下佢先。咁一到嚟嘅話，門口咧就係佢嘅第一間房啦。咁呢間房嘅話，其實你可以睇翻嘅，佢個空間度都係非常之高嘅，而且佢每一間房佢嘅一個露台位置係直接幫你駁好佢。空間係全部利用到嘅，呢一套嘅一個實用空間比啱先101方仲要高啊，超8%嘅一個實用率嘅。咁入到嚟佢呢一套嘅話，都係做咗一個南北對流嘅戶型嚟嘅。呢度咧就開咗窗啊，啲風聲啊好大、好通透、好涼嘅。喺呢度住空調真係唔使開，夏天已經係好舒服㗎啦。咁你睇翻佢嘅一個餐廳嘅位置啦，擺咗一張長台，其實坐6至8個人，完全唔會顯得逼嘅。咁呢邊嘅話，啱先有留意翻睇101方嘅時候咧，佢係做咗一個餐邊櫃㗎嘛。咁正常嗰個交付咧，呢度本身係一個飄窗，咁啊直接剝咗佢，你可以睇到呢個空間全部出晒嚟。咁你後期嘅話，你想做翻櫃啊，或者係想就咁樣都 OK， 咁樣嘅話，空間會大好多啦嚇，個人中意啦。咁隔離咧就係佢嘅一個廚房啦，廚房嘅話 U 型嘅廚房啦，一樣帶埋佢一個托門，全部做好晒俾你嘅。咁你而家見到嘅，好似呢一個示範單位咧，佢係將嗰啲餸嘅家私全部都擺喺度演示俾你睇嘅，好似3件套啦，同埋佢嘅冰箱嘅牌子都唔錯嘅，用嘅係小米嘅牌子嚟嘅。咁佢嘅一個星盤啊，包括佢嘅一個通風嘅窗啊，全部都係做好晒㗎啦嚇。咁出到嚟嘅話就係佢嘅客廳，客廳嘅開間嘅話3.8米嘅開間啦，開間方面係差唔多嘅。可以留意翻佢送俾你呢個 sofa 咧，開發商嘅話都係度個位㗎，送得同呢度係啱啱好嘅，可以睇到。係非常之好嘅呢一點，同埋佢嘅茶幾啊、呢啲啊、電視啊，全部送齊俾你嘅。咁出到嚟咧就係佢個陽台啦。咁佢個陽台嘅空間度都非常之大啦。洗衣機一樣都係送埋俾你嘅，全部包晒俾到你。咁樓間距你都可以見得到嘅。非常之好嘅，好開闊嘅。下邊望住咧就係我哋一個花園啦。大家可以留意到嘅，而家呢度咧就全部都係現樓，對面咧好多已經住緊啦，喺度裝修緊㗎啦，所以唔使擔心。而家買即日住嘅，全部現樓。睇翻佢嘅一個休息區先。咁門口一間房啦，啱先講到呢一套咧係4房嘅，剩低嘅3間房咧就喺呢邊㗎啦。右手邊係佢嘅一個工位，工位嘅乾濕分離全部做好晒嘅。你而家所見到嘅，到時交收就係咁個樣啦。咁對住佢咧，呢邊咧就係第2間房啦。咁其實如果屋企人比較多或者細路仔比較多嘅話，呢度做翻個 BB 房，佢完全都係夠用嘅。入到嚟，右手邊就係佢嘅第3間房啦。呢間房嘅話，可以睇到我喺呢邊，其實你擺翻張床、衣櫃啊，位置都唔會顯得逼。啱先有同大家講到嘅，佢每一間房嘅呢個飄窗個位置全部都可以駁，而且全部幫你整好晒嘅，空間度係非常之足嘅。最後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啊，首先咧一定係帶埋我哋嘅一個套廁啦。咁套廁嘅話，可以見到嘅空間度都夠用啦，2夫妻用完全夠用嘅，乾濕分離啊，全部做好晒嘅。睇翻佢個床位，呢個床位嘅話，你擺翻張1.8米嘅床，整埋衣櫃，整埋床頭櫃，都完全夠晒用。望住嘅話，佢嘅一個景色嘅話，都唔會差，前邊嘅話都唔會話有遮擋嘅，都非常之好嘅。咁大家可以留意翻，其實好多街坊咧會比較介意咧，就係佢嘅主人嘅套廁係對住張床嘅。其實呢一點嘅話，到時可以做翻個衣帽間，可以隔住佢當一個屏風咁樣，可以解決到呢個問題。其實問題都唔大嘅。最緊要嘅話就係呢度嘅話，佢嘅單價而家真係平，呢度嘅單價先9500蚊一方，為到總價只係100萬嘅啫喎，首付3萬蚊就可以上車，月供嘅話都係講緊3-4千蚊，而且而家開發商送嘅嘢都非常之多，最緊要送你一個產權車位。如果有街坊嘅話係港車北上嘅話，直接有埋車位會更加之方便啦。不單止全屋嘅家私家電全部送齊晒俾你嘅，係真係好有心嘅。最緊要咧，佢仲送埋一張1萬蚊嘅一個3毛嘅購物卡俾到你嘅，到時直接攞住卡就可以去 shopping 噶啦，係非常之好嘅。不單止，如果到時係退休居住嘅話，揀喺呢度嘅話，佢嘅一個生活配套咧都係非常之豐富嘅。我哋港口最出名嘅萬民湖啦、保利廣場啦，呢度過去咧講緊都係5分鐘嘅時間。如果係往翻香港嘅話，喺萬民湖隔離嘅話，都會有埋我哋嘅港
港澳直通巴士嘅，係非常之方便嘅。如果係屋企人口比較多嘅，到時佢係住上間房比較多房咧，呢套4房咧就值得你去考慮翻。低總價啦，低首付啦，月供嘅話都唔會非常之高，3-4千蚊啦就可以上到車，一啲壓力都冇嘅，係咪？咁如果你對呢套單位有興趣嘅，你可以 WhatsApp 翻 Kyo 可以發多啲相關嘅資料，或者去到香港專車接你過嚟實地睇都冇問題嘅。咁我哋今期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我哋下一期再見啦，拜拜。